日本嘅西瓜卡同香港嘅八達通係唔係差唔多啊？係啊，不過我嚟香港之前仲未有 Suica 嘅喎。哦，唔怪得你返日本嗰陣時買嘢都用現金啦。不過會找返好多散銀嘅喎。誒，將啲散銀抌晒落收銀機咪得咯。乜有咁嘅收銀機嘅咩？跟我嚟啦。好，你睇下，我可以用晒啲散銀啦。係喎，邊度仲有呢種收銀機啊？餐廳咯，呢度嘅餐牌用 iPad 揀中文，好方便喎。仲有機械人送啲嘢食過嚟添啊！食飽啦，就去買單啦。係咪可以抌晒啲散銀落去個收銀機啊？梗係啦。哇！乜呢個電飯煲識自動添飯嘅？下次話俾你聽，一口小城、中城、並城係咩意思啊？好啊！